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餵食貓。我今日咧去咗新蒲崗，帶大家去食一間天廚海南雞下午茶。Let's go！ 嗱，我哋而家咧見到咧已經有個 banner 咧寫住天廚海南雞，就喺呢度啦。我哋而家見到嘅就係呢一間。佢都好人氣㗎，我哋見到佢嘅下午茶咧就推介係由45蚊開始嘅。我哋而家咧就見到呢個下午茶嘅 menu， 咁佢嘅下午茶 menu 咧，咁都有好多款選擇嘅。我哋有海南雞飯啦、米線啦、肉骨茶啦，各樣。加20蚊起咧，仲有小食，哇！好多小食啊，又有香茅雞中翼啊、牛展啊。嘢飲方面咧，就有熱飲、凍飲同埋台式茶飲。台式搭飲咧就要加多17蚊，睇下你哋嘅口味想加啲乜嘢啦。佢啲台式達人都唔錯㗎。等咗一陣，我嘅海南雞下午茶嚟咗啦。我咧就叫咗呢個藥膳米線配海南雞，我就冇叫到飯嘅，因為下午茶。哇！呢個咧海南雞咧有3個醬料。呢個米線嘅配料咧就有雲耳啊、豆卜啊，同埋紅棗，飲落去咧都係比較香濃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見到呢個海南雞咧，哇，都好大份嘅，哇，有好多嚿嘅喎，有唔同嘅部位啦，有雞髀啊，有雞翼啊，有雞胸啊。而家我哋見到咧，呢個海南雞咧，仲有啫喱狀㗎，個口感真係唔錯㗎。呢個海南雞咧，咬落去咧都唔會硬嘅，因為咧佢都幾嫩口，仲係剛熟，又唔會鞋口，唔使點醬都食到鮮味。配薑蓉咧就醒胃啲。咁而家咧，我見到咧呢個米線咧有2個嘅豆卜啦。仲有雲耳啦、金針啦，個米線咧都幾有口感嘅，佢唔係好腍嘅，你見到佢都好比較爽滑，個湯咧都好濃郁嘅，都幾好飲㗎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下呢個海南雞先，我就點咗啲薑蓉啊、辣醬啊。一啖咬落去咧，唔鞋口，哇，好有鮮味啊！佢咧雖然係凍咗咧，係都唔鞋嘅。呢碟海南雞咧，皮乾肉滑，雞味翻晒嚟啊，正啊！我覺得都值得推介俾大家，因為咧呢個下午茶咧。雖然佢係下午茶，但係個份量咧真係好大啊！原價咧就係58蚊，下午茶咧就係45蚊，其實都好抵食㗎，不妨一試。佢除咗呢個海南雞飯啊、米線之外咧，仲有其他嘢食嘅，例如呢個肉骨茶啦、肉骨茶米線啊、口水雞米線啊、肥牛米線啊、牛展米線啊、無骨鳳爪米線、香茅雞翼米線啊，都有好多選擇嘅。我覺得是但一樣都幾好味㗎。不過咧，我主力咧就推介俾大家都係海南雞，配飯都幾好食㗎。佢仲有油飯選擇，可以油飯同埋原本嘅白飯。但係我今次咧就食咗呢個米線，因為咧下午茶咧我就唔想食得咁飽，但係其實
都好飽肚嘅。我另外呢就加咗20蚊，就配咗呢個辣酒煮花蝦。哇！嚟到呢真係好靚啊！4隻呢就大大隻，醬卜卜，望落去呢好有食慾㗎。佢呢表面呢仲滲咗啲芝麻。哇！望落去真係好靚啊！你睇下個個頭呢，一啲都唔細㗎。原價呢就係50蚊嘅，但係而家呢就係20蚊就可以加到呢一個蝦啦，值得一試。你睇下，我而家剝咗一隻蝦俾大家睇下。哇！好彈牙㗎，好 Q 彈啊，同埋好結實嘅嗰啲肉，真係食到佢嘅鮮味咯，仲有啲酒嘅香味啊！因為呢個係辣酒煮㗎，味道都唔錯㗎，值得一試。佢下低呢仲配咗呢個青瓜條，如果覺得漏嘅話，再可以食埋呢啲青瓜條，特別開胃同埋解膩嘅，都幾爽脆㗎。而家呢就係大家可以見到呢啲 menu 呢就係全日餐嘅，有好多唔同嘅款㗎，睇下你哋鍾意食邊樣啦。我今次呢嘅介紹就差唔多啦，希望大家鍾意。有興趣嘅網友可以過嚟試下啦。我呢條片又差唔多啦，希望大家可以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。多謝大家支持，拜拜。